我唔知大家有冇帶開流年，譬如有啲咩飾物啊，或者係擺啲風水嘢嗰啲咧。其實我以前不嬲都唔信呢啲嘢嘅，但係我今年聽到一個講法，我幾 buy 喎。其實你每一年咧，可能你都有一啲你嘅願望，或者係你嘅目標，或者係你嘅心願，你想去做。咁但係咧，其實咧日子耐咗咧，你好容易就會唔記得㗎啦。即係可能1月、2月你就哇，就好有衝勁啦。係某程度上係你今年之內你一路睇到佢咧，其實係一個 reminder 嚟嘅，提醒住你今年其實有呢個願望。咁跟住你每次見到呢樣嘢，你就提醒住你，你今年想做呢樣嘢。恭喜你發財，新年恭喜大家發財，係啦！今年咧而家新正頭馬到功成啊！我哋咧其實成2個月冇見啊，歡迎大家嚟到 Flo 女人同學會馬年第1集。聽到我哋咧，即係扯曬馬喎，諗住咧就講嚟㗎，好鹹濕啊你！嗱，你諗得邪啫，我就諗住翻富貴啊，馬到功成。咩叫扯曬馬咧？我唔明，聽都未聽。我哋頭先咧就話不如大家講下新年新景象啊，永不低頭啊，命運在我手啊！我哋出咗好多周星馳式語句啊，係嘛？全部都係我哋今日嘅店。大家好，我係瑞典嘅周游，我係波士頓嘅 Carmen， 我係香港嘅 Lilian， 我係巴黎嘅 Karen。一睇呢4個框就見到啊，先就見到 Karen 件紅當當嘅衫喎，好赤馬喎。Yes， 係啊，我條命太凍啦，我好需要火，我好需要溫暖，所以今年嘅馬年咧好旺我，同埋咧我自己都有啲努力咧，就係有作出一啲改變咧，去迎接呢一個赤馬年咧，令自己更加溫暖，更加火旺。包括我決定咗今年咧，因為我平時着啲衫咧都係好寡色㗎。即係好中性色嗰啲黑啊白啊米色啊灰色啊咁，但係唔得啦！今年開始咧，我要迎呢一個赤馬年咧，我決定咗將我個衣櫃咧全部換晒做暖色，咁例如紅色啊、黃色啊、紫色呢啲溫暖嘅顏色，旺一旺咁樣咯。係啊，我連首飾都買埋啊，紅色。哇，好認真啊！可唔可以攞認真啊？係啊，近啲係咪得？哇，好認真。哇！紅繩好認真。係啊，要但係紅色啱迎接呢個赤馬年。係啊，紅色啱你喎，着得好靚喎。其實我以前唔着紅色嘅，從來都係啊，我唔中意着紅色嘅本身。我本身係我本身係中意啲好 calm 嘅顏色嗰啲。好襯啊！係啊，多謝，係咯。咁所以希望呢一個開一開年同埋嚟緊，我可以維持住。着呢個紅色衫啊，做暖色打扮啊，可以 keep 住成年都好運。喂，咩先？嗰今年係叫赤馬紅羊啊嘛，係嘛？係啊。咁你本身係屬咩㗎？咁赤馬已經好赤㗎咯，即係已經紅色㗎咯。你再加紅色，咁你咪撞到爆炸。其實唔關我屬咩事㗎，唔關我屬咩事㗎，係關我即係出世嗰啲年份啊，嗰啲咩流年八字。我本身條命係比較凍啲，所以咧其實我問咗 ChatGPT 啦，去做呢個流年運程。唔係睇相佬 ChatGPT， 即係你唔係擺蘇文峰，你走去 ChatGPT 我都有睇。其實我有睇 ChatGPT， 都有睇即係市面上嗰啲其他嘅風水師，包括蘇文峰啊，跟其他都有啦。跟住去對比咧，我睇翻，咦真係喎，佢都係講我。都講話我係，我覺得 ChatGPT 今次講得準，即係佢哋講啲嘢都有啲共通點。佢共通點就係話我係需要即係而家嚟緊赤馬年係一個好火嘅一個年份，對我嚟講係一個好處嚟嘅，因為我太凍啦，我條命，所以咧嚟緊今年油上去，火上加油嘅豬，我可以騎住呢個火咧，乘勢出擊咁樣咯。係啦，即係可能，即係譬如火鳳凰變身咁，我希望啦。係啊，所以我覺得佢哋都有共通點，都講我係需要暖啊、火啊，或者去南方啊，帶啲紅色嘅嘢啊，着啲紅色嘅衫啊，咁樣咯。跟住我今年咧，其實咧，我今年又睇到一樣嘢，我覺得幾講埋先。
係啊，因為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帶開流年，譬如有啲咩飾物啊，或者係擺一啲風水嘢嗰啲咧。其實我以前不嬲都唔信呢啲嘢㗎，因為我覺得年年都係咪有一啲即係商家嘅一啲係啊，你每年都要買唔同色嘅，每年都要買一個唔同嘅動物，咁就去擺點。但係我今年聽到一個講法，我幾 buy 喎。係咩咧？佢就係講，其實你每一年咧，可能你都有啲你嘅願望，或者係你嘅目標，或者係你嘅心願，你想去做。咁但係咧，其實咧日子耐咗咧，你好容易就會唔記得㗎啦。即係可能1月、2月你就哇，就好有衝勁啦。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譬如帶住一啲譬如你係信開運嘅顏色嘅，即係譬如我決定咗我今年要信暖色。係啦，咁我就帶咗紅色嘅飾物，或者係擺一啲紅色嘅裝飾，或者係一啲嘢咧。其實係某程度上係你今年之內你一路睇到佢咧，其實係一個 reminder 嚟嘅，提醒住你今年其實有呢個願望，咁跟住你每次見到呢樣嘢，你就提醒住你，你今年想做呢樣嘢，咁我幾 buy 呢個講法喎。哦，都係嘅，係啊，我覺得我哋之前都講過，唔知係咪舊年啊？其實好多人有好多新年願望啊 ，New Year Resolution， 但係通常1月之後咧，大家已經唔記得㗎啦。係啊，日日去 gym 啊嗰啲。係啊，你都冇去過嚇。所以你頭先講嗰個 reminder 都 make sense 嘅，都啱。係啊，咁你哋今年你哋有冇睇啲咩流年嘅嘢？有冇啲咩 insight 啊？哇，勁啊！我直情係上網收到成本 PDF，sorry。成本 PDF 咁勁，係啦，成本蘇文峰嘅 PDF 睇勻晒12生肖，唔知點解會喺流傳，係梗係香港嘅家人傳嚟嘅，咁即係大家都唔使買啦，咁我就真係將啲好運就帶俾全世界嘅華僑啦。唔該 share 嚟睇下，我未收到喎。咩啊？我哋大家都收到嘛，唔係咩？係咩？你之前有 share 咗啦，share 咗啦，我哋翻轉頭再睇我，係翻轉頭睇。咁我梗係咁，我睇自己先啦，梗係。係啦。我居然今年有桃花運啊！即係我淨係咔笑3聲先啦，第一樣嘢。桃花點嘅定義係咩先？係啦，桃花運其實不過佢有解釋嘅。其實桃花運咧就係只係適用於未婚人士。咁我呢啲就咧，但係即係代表咧，即係同異性嗰啲交通咧，可能都會，如果自己唔保守得好咧，就會出軌喎。講得好出㗎，唔怪得頭先要自己小心。哦，原來咁解係喎，已經不知不覺中開始咗，係啊，潛意識出咗係啦，已經笑緊啦係嘛？唔使等聖誕節啦係嘛？第一個月上馬先，係咁其實係都係好嘅年份咯。我今年有貴人咯，同埋啲貴人係女人嚟嘅喎，係女人貴人，所以呢3位都係我嘅貴人，得，哇，好榮幸啊！太好啦，係啊，係啦，即係至於呢個赤馬嗰度就冇影響我咯，冇影響我自己咯。我今年係好嘅。OK，係啊，哇你好咯，承你貴言。你哋咧？呢啲人我今年咧應該係衝到爆炸嘅，咁嗱臨啦，就係應該早2日啦，朝頭早起身咧就已經走咗去攝太歲啦，即係去咗呢個荃灣嘅玄學院嗰度就走去攝太歲。咁我想講咧，而家啲廟宇咧，佢哋成個流程啦係 handle 得好好噶，即係我覺得咧係基本上咧，好似咧我哋喺蓮堂過關咁樣嘅。係點樣做？我冇乜點樣做過呢樣嘢。你去到咁咧，你就排一條隊，嗰條隊咧就已經好短噶啦。咁佢就話有2條隊就係俾你俾錢嘅，OK？咁你俾錢啦，咁你要乜咁佢就會幫你執噶啦。如果你唔知自己要乜咧，佢就會話你屬咩，咁佢就嗱你買呢個，你買呢啲，咁就完噶啦。好啦，咁你攞住張飛仔俾完錢咯喎，隔離嗰度已經有6-7條隊咧，就俾你愛嚟 redeem 你嗰個 package，你買咗一樣嘢嘅，擺明唔塞嘅，咁你就去到，咁佢就執完俾你咁咧，我都唔bother問我應該點做啦，因為我就跟住個牌就走咗上去，咁一上到去咧，
入咗個大窿，即係入邊嗰個壇入邊啦，跟住佢已經話你即刻就可以行呢個唔知隊43先，中間嗰度就唔塞嘅咁你咪行走去行咯，行之後咁你見到另外一個牌就隊尾喺呢度，咁你咪走去排個隊咯，跟住啲人潮做嘅嘢，咁你就搞完1個鐘頭，咁你做完啦。好有效率咯。係啊，係啊，好勁啊！無論咩事都好，你去到你就跟住佢 SOP 行，就可以完成咗呢件事。冇人做錯嘢，我係我自己有少少做錯嘢啫，因為我啲香之前嘅分配咧就比較差啲，咁即係之前可能唔記得咗，原來每一個太歲神一支香，我俾咗3支香，最撈尾就最撈尾嗰4個神咧，我就係俾嗰4個將軍都冇香嘅，唔夠分，跟住係啦。咁我大鑊，跟住我係善女梁子欣有少少戇居，頭先咧就因為咧就冇嘅，咁而家就係冇嘅，咁咧就 anyway 你又保佑我下心想事成，就 repeat 4次，咁跟住就希望用心搭救咁樣，咁就完成咗呢件事啦，咁樣。喂，要借翻喎，係嘛？出年要借翻，因為你而家接咗佢氣球啦。我而家今年點過我都唔知，我好大鑊，我好大鑊。跟住我其實初都唔知，我有個 friend 老死咧，就當然同我同年啦，係咪？咁佢就話：喂，其實咧你計翻咧早12年咧，我哋好大鑊㗎喎。我係咩？佢你自己數翻咯。我咦係喎，早12年我係好大 change 㗎，轉行啦，跟住我識到我老公啦，跟住呢2個都夠大啦，我覺得係啊。係啊。咁即係。我要預定呢12，即係今年可能係有一個翻天覆地嘅 change 喎，係。咁我睇完嗰個蘇文峰咧，我都係有啲驚嘅。咁係。但係翻天覆地嘅 change 可以係好，可以係唔好噶嘛？係我而家夾住個好嗰邊行咯，係啊。係咯，梗係啦。咁多都好啦，唔該，咁樣。係啊。我都相信改變唔一定係衰嘅。係啊。即係我會覺得當然啦，冇人想有唔好嘅 change 啦，但係其實有改變，其實都係帶來一個新嘅轉機咯。係啊，其實有改變都係好嘅，講真，係咪先？係啊，有時衰到盡咁，你衰到個盡頭咁，跟住你轉一轉咗就即刻翻身啦。係啊，我唔想嘔啲鐵血啊嘛，係咪？其實我反而我係覺得我好想嚟緊呢一年咧，係做多啲嘅準備係形成一啲轉變啊！即係唔係等個轉變嚟揾我係想，我覺得如果可以的話，我希望我今年可以做一啲唔同嘅嘢，細 A 嘅嘢，但係夾埋就變成一個轉變咯。整個轉變出嚟。係。我早輪咧屋企燒嘢食咧，咁我堂阿妹咧就係應該係第7、8集訪問嘅莉莉，即係個塔羅風水師。係。佢嚟我屋企，佢就已經將個羅庚打出嚟啦，早1個月啦。佢話：家姐啊，你呢間屋應該好得喎，應晒你啲改變喎，你響聲唔知啦咁樣咁我就希望充滿期待，希望呢個新嘅轉變都係好嘢嚟嘅。係啊，咁有冇睇埋嗰啲 tips 咧？即係話即係要喺間屋裏邊啊，擺啲咩啊？要用啲咩動物啊？擺啲咩植物啊、水啊、金錢啊之類嗰啲嘢。冇，我其實通常咧睇風水最 desperate 嗰陣時咧，就係勾住咗唔喐，即係冇希望嗰陣時，我就走去睇。但明知個 change 嚟咯，我就唔理佢噶咯，由得佢撞咯。即係基本上係打鋪好勁嘅士碌架，你睇下佢撞到點樣樣。我覺得係撞成點？係啊，咪等佢撞到起飛咯，好咯，唔緊要啦，嚟啦咁樣咯，係啊。係，總之有備而戰啦，係嘛？係冇備都要戰㗎，點都要㗎啦。係啊。嘉文有冇睇過呢運程？嗱，我就冇睇運程，但係我就有少少算係New Year Resolution，今年就想學啲新技能。咁咧就啱啱其實咧就買咗2本書，其實都唔算全新嘅技能嘅。咁我其實不嬲都中意織冷衫，但係就唔係好識勾嘢。咁今年咧我就特登買咗本書，就想學勾嘢。咁但係其實咧我跟住咧係啊中文㗎，係啊。咁但係你香港買嘅係咪啊？喺香港買嘅。咁除咗呢本書之外咧，咁其實我之前都叫做學過下勾嘢啦，咁喺大概我諗都10年前啦，就買咗一套咁嘅嘢想勾公仔。哇，好 Q 啊！公仔啊！係啊，咁咧其實咧已經開咗波㗎啦，咁就勾咗一個頭出嚟嘅。呢個係一個熊仔嘅頭啊，啤啤熊咁就有2隻耳仔。睇到。
係啊，有兩隻耳仔，呢個就係似模似樣㗎。咁但係咧，如果熟悉我嘅朋友都知道咧，我係有個爛尾嘅 project 嘅。咁呢個咧，亦都係其中一個爛尾嘅 project。整咗個頭之後咧，我已經唔記得咗點解我冇再繼續啦。咁咧，但係今年嘅 resolution 咧就係我要再 pick up 我嘅勾針，要學識勾嘢。咁啊，除咗勾公仔之外咧，咁啊入邊其實有一啲衫啊、袋啊咁樣可以勾下嘅。咁啊，希望今年可以有一啲勾嘅嘢。咁另外一樣咧，其實我以前都學咗啲 basic 基本嘅，但係今年咧就想學啲進階少少，就係成結。做咩？哇！即係裝飾類嘅裝飾嘅啫嘛，係啊，係啊，呢啲都係裝飾。但係呢本，因為我見到呢本書咧，我其實不嬲都中意成結嘅。咁以前都學咗啲基本，即係譬如啲樓啊，呢啲我都識嘅。咁但係即係要睇翻書啦，唔記得㗎啦。咁但係好勾起童年回憶啊！細個都有整過啲嘢。係啊，係啊，勞作。咁我見到呢本就係差唔多係真係大百科㗎啦，即係。基本嘅成結都有齊喺度，咁所以見到佢印得咁靚咧，咁就亦都忍唔到手買咗啦。咁所以今年咧，繩就容易買啦，係啊，繩就容易買啦。咁所以今年就希望呢兩樣新嘢係我今年可以學到咯。好啊，都係手作喎，兩樣係嘛？係啊，好修心養性。係啊，我好中意做手作仔嘅其實。係咁但係又因為多心啊！即係學完一樣，整咗個頭之後，又想做第二樣嘢，咁所以好多時就係有啲爛尾 project 啦。屋企一大堆成盒爛尾 project 嘅，我係有幾多紙箱叫爛尾？係啦，即係做咗一半又唔記得啊！有時可能係做咗一半，跟住要買多一樣嘢，跟住咧就遲遲冇買，跟住就唔記得咗啦。我識得有個朋友又係好中意做呢啲手作仔嘅，我就係問佢，即係你點樣可以即係堅持到，即係見佢即係平時放個工佢都會做嘅喎。咁原來佢話即係要 train 嘅，即係要將佢擺落去時間表嘅。咁佢做法就係即係可能放咗工之後咧就換咗衫，等自己舒服少少，咁又斟杯茶，然之後咧佢就先坐低喺佢嗰張有一張專用嘅書台，向住個窗咁，然後擺晒啲手作嘢，唔執嘅，因為執咧就其實用我哋時間精力。咁佢一坐埋去咧，就可以好快就專注到。佢話半個鐘、20分鐘，每日就係咁啫，少少夠啦，放低，然之後就去做煮飯啊、沖涼啊、呢啲嘢。佢話咁樣咧就少少咧，即係睇落好似唔係好覺咁，因為好多時你想繼續一次過完成咗佢咧，就星期六得閒先。係，但係而家咧即係積少成多咧，佢話佢話好好啊嗰個效果。係啊，其實寫嘢都係嘅，即係成日你諗住啊，我要有1個鐘、2個鐘先至寫到一篇嘢出嚟。咁但係好多時係其實如果你有15分鐘、20分鐘，你寫幾句都好啦，都會幫到手咯。我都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好習慣，但係仲未搞得掂。我就係做咗呢個新年新嘅 New Year Resolution 啦，即係新叫咩咧？新計劃啦。因為我就係想 pick up 翻，好似你頭先講話寫嘢，我即係以前就係好似你講，即係要開晒成個陣，又坐喺度，有晒 idea 咁樣係，即係太唔能夠好隨意咁樣就好快做到。咁我就好老土咁樣就要自己寫嗰啲journal 啊，每一日感恩嘅 journal 啊，因為其實睇得多啦，呢幾年啲人即係點樣要即係。世界唔好啊，要去正念啊，要培育翻啲 focus 翻啲好嘅嘢。咁我發覺我寫嘅時候咧，就只可以限住自己，只可以寫好嘅嘢，今日發生嘅好嘅嘢，好簡單，唔寫完整嘅句子 point form。但係我發覺頭嗰幾日係好難嘅，因為我個腦咧好自然就諗咗，哇點解我唔敢咁講，或者我應該咁講，入咗個腦，入咗個腦，我衰咗呢樣，我衰咗嗰樣。原來寫低咧先可以真係面對自己，我真係咁樣錯。咁一路慢慢嚟，咁由1月開始到而家個零月啦。咁我就好 alert 到每次去到個位停，唔好諗啲衰嘢，淨係諗今日太陽好好，吸咗好多維他命夠啦，唔好話應該出多去10分鐘，即係唔好將嗰個已經好嘅事褪翻後。哇！原來呢一個係好難嘅，我從來冇做過。好勁啊！你呢個係啊，我係好勁啊！做嗰陣時先 realize，好幫到我，好幫到我。即係譬如我琴日星期六咁話，明明成日好攰，好容易就將啲衰嘢寫咗先。
係，但係我冇，我都要喺嗰日，今日咧其實係好悶好攰，但係我做啲咩好嘢咧？出去踩咗雪，完咗踩緊雪，開心就咁啫。然後其他啲係淨唔捨啊，係，唔好俾佢再入侵自己一次啊。其實咧，我最近咧就撞翻一個好耐之前嘅朋友。其實佢呢幾年咧有啲好唔開心嘅嘢發生。咁我最近咧就即係約咗佢出嚟啦。咁佢咧就好大鑊地啦，仲要再跛埋隻腳，即係撕裂肌肉啊，斷咗肌肉啊。哎呀！即係可以有幾痛，你諗起都痛啦。係啊。咁咧，跟住咧，咁我見到佢啦，佢就不停就，哎呀，好慘啊，好慘！喂，你唔好再講啦，我真係忍唔到，你唔好再講啦，你可唔可以講下？喂，你今次而家咁樣斷法咧，於是你要面對你個問題咧，於是你覺得你要做運動咧，然後你會 pick up 去到呢個年紀 pick up 一個新嘅興趣，你會唔會覺得然後你於是好努力咁做運動，你會好開心嘅咧？諗下嗰樣嘢咧，即係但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周遊嗰個一個好關心你嘅朋友嘅，即係訓練自己嘅方法啦。即係你會可以令到自己 action，我覺得好好喎。即係正常人就會覺得咩傷冬悲秋㗎嘛，係咪？傷春悲秋唔使係啦咁。傷春悲秋係明㗎啦，我哋明白。係啦，明啦咁樣。我覺得呢個好好，我話人就叻，就我自己唔叻大家都要做喎。其實真係要做嗰時候咧，係啊，真係要真係坐落嚟，真係要做咧，乜都唔好諗，唔好落目標，坐低做。咁可能就要train，係。同埋我自己，同埋我都想分享下咧。ChatGPT 都同我講一樣嘢咧。其實我不嬲係一個好內耗嘅人嚟嘅，即係佢同埋我係好多嘢我好死頂嘅，而且我好叻頂，我頂得好叻，我係可以好堅持嘅，即係我係 I 人嚟嘅，原先係啦。咁我努力想變成一個 E 少少啦。OK，anyway，即係我覺得一樣嘢對我好 work 嘅就係，我覺得你知道自己呢樣嘢，咁可能咁你要諗辦法點樣改變啦。我嘅最近一個方式，我覺得好嘅就係你令自己身體舒服，即係你做一啲嘢令你個身體嘅狀況，譬如你好 enjoy 嘅，譬如我中意按摩嘅，我中意 SPA 嘅，我中意浸腳嘅，即係令到自己身體舒服咧，你嘅精神又會自然而然係好起嚟嘅。係啊，即係個 physical 會影響個 mental 噶嘛。係啊，我覺得呢樣嘢咧係真係好有效。咁我最近又自己係啊，我最近咧就喺度玩嗰啲唔同嗰啲咩中醫藥嗰啲，其實唔係中醫，其實係嗰啲咩你飲嗰啲唔同嗰啲茶飲啊。即係譬如你有冇聽嗰啲咩麥冬係啦，咩蘋果水啊，麥冬茶有。係我最近就玩呢樣嘢咯。我希望我可以嚟緊咧，即係我可能每幾個月就自己去轉下啲唔同款咧，我可以戒甩咗汽水去。係呢個我飲汽水㗎。我成日飲汽水㗎，我好中意飲可樂㗎。因為我以前咧，或者係有氣嘅水，即係譬如如果我去出去買水，你可以買支裝水，可以買嗰啲叫咩蒸餾水，或者係 sparkling 有氣嗰啲嘛，我係會揀有氣嗰啲㗎。但係咧我可能飲得太多，我可能飲得太係啊，即係發覺個身體可能有啲嘢，我會講唔出嚟有咩唔舒服啊。即係其實唔係好唔舒服，但係好似個人唔自然啊嘛，始終都係咪嗰啲咩酸鹼度平衡嘅嘢咧？我唔知啊。Anyway，我就想我就係酸㗎嘛。可能係因為咁，所以我就其實我呢幾個月開始就係買少咗好多汽水。我以前可以係一個禮拜飲到幾支大嘅。哇！我而家就將酸係真係唔好㗎，你一定要令自己變翻係啊，咁但係我又唔係好中意飲冇味嘅嘢啊嘛。咁我咪去，我前嗰排又開始喺度飲嗰啲咩蘋果水啊，同埋麥冬水咯。即係麥冬配唔同嘢，你唔同季節又可以。你放個青檸落去都好啊。係啊，檸檬汁嗰啲我 OK 㗎。係啊，所以我覺得又係咯，即係我覺得有啲少少嘅嘢咧，令自己身體舒服咧，真係會幫助到自己。好緊要，幫助到自己。我最近咧而家啱啱焗緊一樣嘢咧，我而家係regularly 又提翻自己做，就係我久不久就你細個有冇聽過盒仔茶？有啊，係啊，就啲感冒你要焗，一盒嘢咁啱俾你睇下，即係一盒茶。感冒茶係啦，咁然後咧我就其實10幾年前咧，我就同一個舊同事就去咗去英國旅行，
咁然後去英國旅行嘅時候咧，我就見到佢咧日日喺度飲盒仔茶喎。我做乜嘢？佢話我唔知啊，但係佢話我覺得我咁樣飲完咧，即係去 trip 咧，佢就會帶幾盒去焗啊。咁我覺得人舒服咗。咁唔知點解又 imprint 咗落去我個腦度。咁而家我屋企咧係有盒仔茶嘅。咁然後有啲咩事，我一食滯咧我就焗佢，就焗佢。然後嗰日盡量唔食嘢，就喺度焗佢，等佢落格咁樣。咁我又覺得呢個對個身體，我覺得我好解到，唔知點講就係啊！我係覺得我推到啲嘢出嚟，我係覺得 O K 係。哦。舒服係啦，令到自己舒服。你頭先 Karen 講真係好緊要，自己知㗎嘛，嗬。係啊。所有平時積埋，係啊，即刻 feel 到。咁你個人放鬆，你自然個腦筋度放鬆，咁咩嘢都晴朗啲嘅，應該真係好正路其實。係啊。我仲有另外個計喎，我講埋先啦。嚟，多啲。就係咧，我之前咧就係有一輪咧，我就好中意睇嗰啲類似 cranial therapy 啊，即係類似natural therapy、homeopath 嗰啲醫生啦，咁入邊佢有自然療法，咁佢就有顱底治療師啦嚇，咁我有睇啦。但係另外有一個自然療法咧，就好叻開藥咧，開啲好，佢就話係啲 natural 嘅 ingredients 咧，俾我養生嘅咁。咁其實最撈尾都有一抽係嗰啲類似俾你屙屎啊，俾你維他命，即係你 nourish 自己嘅 body 好啲啦。但係有一樣咧，我係覺得我介紹過俾幾個朋友咧都係好 work 嘅，就係咧，你當你浸浴嘅時候咧，你盡量就浸一缸水啦。你嗰缸水 as hot as possible as you can stand，但係中間咧佢以一個正常嘅浴缸嘅 size 啊，浸到成個人嘅 size，你放3包粗鹽落去啊！即係粗鹽係我哋去街市嗰啲2-3蚊包嗰啲咧，係啊，5蚊都貴啊！我想講2-3蚊包㗎咋，就車落去，成包啊，成包即係成塊面咁大嗰啲一包嗰啲，係啊，即係咁大包嗰啲啊，3包。咁你如果唔 sure，你可以放1包或2包，但我正常都係2包起嘅。咁如果我啲朋友如果係 newbie 啦，我就叫佢半包嘅啫，但係其實正常就3包嘅係。車落去，我包保你。即係如果你有啲 depression 啊，有啲好唔開心嘅嘢啊，或者身體好塞住啊，你喺度，即係總之好閉翳嗰啲咧，你一出到嚟啦，你抹完個身，即係你要即係沖個身啦。你嗰晚瞓到唔係4分5裂咧，我真係跟你姓。即係你瞓到好得喎呢個，好多真係4分5裂㗎呢個瞓到。其實因為嗰啲水好熱，係咪要浸到出晒汗咁樣？其實你唔會浸到好耐嘅，你15分鐘已經跪低㗎啦。其實 OK 但係真係會瞓㗎，係啊，係真係穩㗎，係啊。係。冇嘅咧，你去淘寶買個嗰啲吹氣浴缸，300蚊個，就攞去浸都值得，係有嘅。我嗰時當年係浸，因為嗰時嗰間屋係冇浴缸嘅，我係。其實依邊都興浸鹽水，但係佢就唔係用粗鹽嘅，佢就用嗰隻鹽咧就叫做 Epsom salt，EPSOM。瀉鹽係啦，有咩分別啊？我其實唔知，係啊，但係依邊咧，即係啲人會興喺超級市場都買到嗰啲 Epsom salt，亦都係唔貴嘅。我諗會比粗鹽貴少少啦，係啦，會比粗鹽貴啲，但係一般嚟講都係唔貴，好容易買到。咁啲人就會係攞嚟浸浴嘅咯，又係即係一樣嘅效應咯。係啊，我信喎，其實因為你諗下大自然嘅海咧。都係好多鹽分㗎嘛，我覺得係咪有相關嘅咧？即係你可能你模擬翻大自然喺海裡面，好多人喎呢個我中意。其實接近大自然已經係有一個好強嘅healing嚟㗎啦。係啊，我覺得係即係出去散步嘅時候，即係你唔好又要聽電話，唔好聽歌，真係行為行而行咧，望下啲樹咁樣，其實都已經有幫助。所以前幾年咪啲人興講日本興做一樣嘢叫做 forest bathing， 即是其實意思就係你去行森林，喺啲樹叢之間行，咁就係即係又係洗滌心靈咁樣咯。瑞典好似有某一個市裏邊咧，直情係將呢一個列入咗
醫生裏邊嘅處方啊，即係我要俾你要俾自己每個禮拜去森林度散步，可能1個鐘。咁因為個處方可能要俾阿老細睇嘅，你俾我12點有太陽出去咁樣嘅，係啦，即係已經係即係接受咗呢一件事，係對個身體身心都有益咯。即係可以翻工時間同老細講，我有呢個處方，所以我要出去。係啦。係我要咁北歐需要呢樣嘢應該，因為唔夠光啊嘛，唔夠光唔夠。即係咪喺香港都唔得要去北歐嘅森林先做到呢件事？挪威啊要，挪威係嘛？挪威森林要揾阿村上先生。係啊，好啊，呢啲都係好習慣喎。係喎。咁New Year Resolution 大家仲有啲咩做啊？今年嘅 Resolution 我有一個嘅，我仲諗緊辦法。因為咧，其實今年我會遇到某啲月份，我會特別遇到一啲好會影響我幾年嘅貴人嘅。哇！所以咧，我就喺度諗緊辦法，或者係其實我心裏面有一啲 idea，但係我要將佢付諸行動咯。就係點樣可以去唔同嘅，即係識一啲新嘅圈子、新嘅朋友。因為咧嗱，講真啦，你人到呢個歲數，你個圈子差唔多都定㗎啦。你識嗰啲人都係呢啲人㗎啦，係咪先？可能啦，或者so far對於我而家呢一步嚟講係咁，但係我唔想咁，係啦，我想我可以識多啲唔同嘅即係朋友啦，即係譬如我當年識你哋，都係一個完全係一個新嘅領域嚟㗎嘛，係有一個緣分啦。咁所以我都想睇下今年我可以做多啲唔同嘅嘢，咁或者係出多啲唔同嘅有目的地去 reach out 唔同嘅領域，咁識多啲新嘅人，可以有啲。可能真會識到一啲即係力影響我下半生嘅一啲貴人咁樣，係啊，我信，係啊，信啊，係啊，開咗啲門，要打開晒啲門先。我有個類似嘅，但係就唔係想個目標少少唔同，但係就係都係想識多啲人。咁我係今年開始想做多啲社區嘅嘢。咁譬如我啱啱應承咗，我哋個鎮入邊有個，我哋通常美國每個鎮都會有一個部門，就係 Parks and Recreation 嘅。咁啊，通常係一啲會搞一啲俾鎮內居民嘅活動，譬如話學織冷衫咁樣，或者係其他。咁我就啱啱應承咗，我3月底咧就會教人打麻雀。你叻嘅咩？喂，我其實唔叻㗎，咁但係佢哋呢啲係唔識㗎嘛，咁基本我實教到啦，即係教佢砌牌，係啦，教佢點樣砌牌，點樣食糊，係啦，即係認同埋認牌咁樣咯。即係我就想今年係做一啲社區嘅，香港同中國文化添啊，推廣香港文化兼夾，即係融入自己個社區咯。好啊，咁一定會開心嘅，而且分鐘可以賺錢添。係啊，其實今次我就係因為第一次咁，我未教過，咁我就話我係自願性質，就唔收錢嘅。咁但係即係你老公同仔識唔識打麻雀？佢哋唔識㗎，其實都。你可以揾佢哋試下先。係啊，可以揾佢哋試，係啊。教之前揾佢哋做試嘅，係啊。但係今年就想做多啲社區嘢。好好啊呢個。你講開社區，我自己嘅社區有個游泳池咯，我不嬲淨係去游水啫。咁原來咧，裏邊咧係有嗰啲瑜伽啊、跳舞班啊，即係可以加入。其實一個 gym 嚟嘅，係啦。咁我終於就去問啦，即係好低能咁問啦。咁原來咧係可以有免費試玩嗰啲咁喎。咁我就貪心師奶咧，當然真係報咗名，免費試玩咗。咁啊俾我入屋，咁就分別咧就試咗氣功啦。瑜伽啦，一個叫 Yin Yoga，即係瞓覺式嘅好深層嘅放鬆嘅瑜伽啦。做開嘅實踐。仲有一個就係水裏邊叫Water Gym 啊，即係熱水。我有做。呢個真係一流啊！3個暖水池，一啲都唔簡單，但係超好玩。係啦，跟住到第5個咧，我試咗一個跳舞班咧，係叫 Latin Mix 啊，出場。勁啊！我同嘉文嗰次去波士跳嗰啲咯，係啊，好好玩，好開心，因為好好玩。
即係做運動，好似你哋頭先講係首先要開心啦，咁又要同社區嘅人一齊咧，即係大家乜人都有啦，好大部分睇下咩時間啦。如果朝頭早去嘅時候咧，其實好多係退休嘅叔叔嬸嬸，我居然係最後生嗰個咧，就呢件事係令我加倍咁樣開富貴。係試過咧，晏啲去5點零6點，我就即係升翻級啦。喺社區裏邊就即係見到社區啲人咯，即係可能好似頭先嘉文咁講，就慢慢因為見到佢哋其實係即係個個禮拜都去嘅，咁可能就會識啲新嘅朋友啊，有啲新嘅即係知道啲嘢咯，個人開心，同埋做完運動真係好爽咯。都係，係啊，咁好嘅，佢免費可以試咁多唔同班㗎。試咗係啊，乜都會試。咁我已經試完唔知，人哋3個月之內俾我試唔試，我2個禮拜之內已經試完啦，咁冇得再試。即係成個瑞典冇人好似你咁勤力咯。咁我就即刻又加入咗咯，即係其實嗰啲每個月嗰啲咯。喂，但係好平，其實即係每個月係講緊可能港幣300零蚊，咁我係有權 book 日去做任何呢啲嘢。日日去咯，你日日去。係啊，你有幾遠啊？你去嗰度？我行揸車嚟㗎，15分鐘。我要行，因為我順便想自己運動埋。係啊，但係冬天點行啊？落雪就行。照行，照行。咁你日日去啦，我睇住你。幾乎日日去啦。咁係個人係即係精力方面係好好多，同埋開心。跳舞好開心嘅，原來我未做過。係啊，你見我咁樣跳法你就知啦。係，我見到啲人係中意好開心。係啊，好開心嘅，好開心㗎，係啊。我上次跟佢去做 Zumba 都好開心，跳得好開心。佢跟我去 Boston 嗰啲嘅 Dancing Centre 做 Zumba。係，唔喺香港，我搞清楚啲係啊，好玩。係，所以大家都係一個好嘅開始喎。我今年嗰個priority即係除咗讀書之外咧，我其實我覺得我身邊有好多好錫我嘅人，我想要對佢哋好啲嘅。即係我講一個 example 就係我啲鄰居啊。我之前咧過去我諗我出嚟住之後啦，即係獨立住之後，其實我冇識過鄰居，但我去住咗喺呢個 complex 啦。我唔知點解我好多鄰居，我俾個比喻你啊，即係我哋我之前有 share 過就係我有啲鄰居係韓國人啊嘛，係就有啲kimchi，於是就令到我人見人愛車見車載嘅，即係個個都走嚟揾我啦咁樣。咁咧，但係嗰件事未完，即係我啲韓國鄰居教我整完 kimchi 之後咧，而家係有個 regular activity 啊，即係佢哋突然間就話Lilian 你有冇japchae咁樣啦，要japchae我唔知類似係咁樣啦，係嘛？係類似雜菜炒雜菜咁樣。OK。就雜菜加啲 glass noodles，咁佢就會炒咗俾我。係啊。咁我就揦個盒去攞咁樣。咁然後有啲即係聯誼活動就係話我年初2我翻大嶼山，我有一紮，我有好多菜喎。咁你要唔要？個個都話要喎。咁於是咧，之後翻屋企咧，我就有一箱嘅蘿蔔啊菜啊，佢哋撻晒咯，一件都冇。即係大家都好開心，好開心啊！我覺得與其嘥啲時間喺啲即係你覺得冇回報嘅嘢度啦，即係或者煲電視劇啊，或者睇啲無聊 YouTube，不如我對啲鄰居好啲啦。係啊，好開心，幾開心，都好難得啊！而家咁樣有咁樣嘅鄰里關係。係啊，即係我而家係我屋企冇姜我都唔驚啊！你明唔明啊？而家係可以問隔離，同埋好得意，好似咧你去到屋企臨翻去咧，我唔使打電話俾佢 ，Hello Rebecca，咁佢就會有你咁樣，係咁樣。哎呀，好好啊，好開心感恩，好啊，係咯。哇！今日好開心啊，又食咗韓國炒麵啊，又跳舞啊，又有流年運程啊，非常之好啊！大家好有希望啊，覺得係咪啊？係啊！咁中意我哋嘅 show 嘅就 share 俾同學，share 到啲 link 俾個 like 我哋。咁我哋下次再見啦，今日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拜拜，拜拜。